腳係最可靠，因為腳係唔會背叛我嘅。我哋而家行啦，腳我哋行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 Y， 我係 Alex。我哋今日咧就出咗嚟啦。咁我哋就純粹想講一講，到底喺多倫多唔係喺加拿大冇車係咪真係會死呢？咁我哋就講下我哋平時點樣生活噶啦。咁因為我哋而家係上面有車啦，平時嘅出入咧都係靠 TTC 嘅 system 嘅。咁 TTC 嘅系統咧就包括咗巴士啦、電車啦、地鐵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時咧係會坐 Uber 同埋行路嘅。呢個 system 咧就有個重點嘅，就2個鐘頭內無限次轉車。即係其實你嘟咗張卡一次咧，咁你2個鐘頭內不停嘟嗰張卡咧，去搭 TTC 嘅嘢咧，佢都係 free transfer 咁樣嘅。咁你過咗2個鐘咧，佢就會再計多次你3蚊㗎嘛。即其實2個鐘頭內來回就好抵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度 Woodbine 買花啦。其實我哋可以選擇行落嚟，不過今日有少少趕時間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搭咗巴士，然後再轉 streetcar。咁上車咧，我哋就會嘟呢個啦。咁如果係 free transfer 嘅，就會有呢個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都只係需要搭幾個站嘅路程嘅啫。不過有時唔想行咧，就會搭 streetcar 啦。好舒服啊！得呢度，佢都攤落係多嘅，但係佢個成個感覺係好舒服。我哋嘅車就到啦又。呢一度咧係唔需要喺個車頭度，因為佢每一個位咧都有位。遇到呢個消失的巴士，加拿大好多 Apps 咧係可以睇到啲車幾時到啦，但係其實咧唔係好準嘅。我開始唔信啲 Apps 㗎啦，所以我就聽天由命咯。等車嚟講，等下咯，等下做下加拿大人。喺加拿大入面，你除咗等，你係冇其他嘢可以做。即係無論係咩事都好啦，你都只能夠係等咯。其實還好嘅，睇天氣咯，即係今日咁舒服就都唔緊要。但係有時暴風雪喺上嚟出街咧，你又爽啦，即係啪啪聲打落嚟。我哋試過超大風喺條街度等車咧，係真係會凍到病咁樣樣。嗰一日你未必着夠衫，因為朝頭早同夜晚嘅天氣係可以爭好。冇車都唔會死嘅，都係嗰句喺加拿大，但係個時間管理就難啲咯。因為我都唔係好中意遲到嘅，咁但係呢度太多特別嘅事故啦，係啦，譬如即係脫班啊啲車，上咗車要你贏啊，唔係啊，太年輕啦，上個車都可能會壞車啦，會停車啦，然之後叫你等多幾班車啦。司機會同你講佢好大好 stressful 啦，你跟住佢要落車飲杯咖啡先啦，成車人一齊嚟等佢啦。即係呢度嘅交通情況咧係奇怪，你想自己掌握嘅就唯有自己揸車咯。就算你 call 車都唔係㗎，有車之後咧，佢可以將你張單彈3、4、5次，你先可能彈到車啦。但係嗰個鐘途你可能已經彈咗3個字或者5個鐘頭。同埋呢度冇的士咯，好少見到的士。係，我唯一見到的士嘅係喺機場希友道5粒星。希友道5粒星。頭先咧，我哋等咗好耐，佢都冇啦。跟住咧，咁所以我哋就決定行翻屋企啦。然後跟住我哋一路行嘅時候咧，就一路聽到啲人講就話係啊，等咗好耐都冇車啊咁樣樣。跟住每一個站都見到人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見到架車喺度啦。因為我哋已經玩咗2個鐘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最後決定行翻屋企，費事又嘟多3蚊。同埋其實我哋都真係差唔多到屋企，又係一個好好嘅 experience 話俾大家聽，冇車係唔會死㗎，最多行翻屋企。行啦，喺度啦，喺度啦。太過分啦，太過分啦，實在。但係其實行翻屋企都 OK 嘅，即係我哋行呢條路啫嘛，都係一路直上啦。我哋啱啱唔等車，我哋翻咗屋企啦已經。等車等咗我哋10幾分鐘啦，但係我哋行翻屋企都係10幾分鐘嘅事啦。腳係最可靠，因為腳係唔會背叛我嘅。我哋而家行啦，腳我哋行啦。你自己行咧，就永遠都可以行到去你嘅地方，不過要啲時間。其實我 OK 嘅，我真係好常行路，我已經慣咗行路，好 enjoy。不過我反而係唔 enjoy 等車呢個環節。我哋而家坐緊另一個交通工具，Uber。我哋嚟到 downtown 係一個好多人啦、好多車啦，同埋係咁整路嘅地方啦。啲路係永遠都整唔完。出到嚟就頭痛。
但我哋今日夜晚約咗朋友去個 night show， 咁所以我哋就過咗呢邊啦。而家去食韓國嘢。阿 Sir， 而家就翻學啦。其實我翻學咧就好下住我就屋企嘅。因為巴士咧已經喺地鐵站嘅入面啦，咁變相當你轉接巴士或者地鐵嘅時候咧，都唔需要再拍卡出入噶啦。咁我今日都算幾好彩啦，因為我一出門口咧就已經搭到巴士上到嚟呢個站。翻學校嘅話咧，我就要搭3程車，即係譬如我巴士，跟住就地鐵，跟住再巴士咁樣，就每一段路咧都係可以行翻去。如果我揸車翻學咧，大概就係10分鐘內啦咁樣。咁所以如果我好坐車駁車中間係唔需要等嘅話呢，有機會我15分鐘就翻到去噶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如果要等啦，或者係有時遇到有啲咩意外啊、剩啊咁樣呢，咁我要1個鐘翻學呢，都係有試過嘅。咁所以就睇下你好唔好彩咁，同埋喺加拿大都唔急得噶，你唔係自己 call 車就係 TTC 咯。咁一係就行路咯。咁我都有試過地鐵死火，然後我走咗去行路嘅。咁啊somehow都 OK 嘅。行下咯，有時等車等好耐呢，你都唔想等，咁你又會走去行。其實我只係需要搭3個站嘅距離嘅啫，不過呢度站同站之間嘅距離係好近嘅，所以呢好快就到噶啦。話咁快呢，我已經上到嚟啦。咁呢度呢嘅地鐵呢係完全收唔到嘅。咁而家我已經到咗個站啦，咁我就要睇下我架車幾時會有車啦。咁都要等5分鐘啦，我唔想行啦，咁所以其實最後呢，我都係會等呢5分鐘啦。其實我車程呢都只不過係2-3分鐘嘅事，行嘅話呢係要行10分鐘至15分鐘左右啦。咁所以我都係寧願等咯，因為你等都係等5分鐘啫嘛。咦，我就係搭呢架車啦。咁呢度嘅交通呢，佢好處就係都冇乜人啊。個站都冇乜人，啲人係好悠閒咁樣啦。你去到 downtown 嗰啲位可能會多少少人咯。咁與此同時就係你冇咁多人搭啦，咁 service 就唔係好好咯，減咗班次啊，好耐先有一班啊，啲人又罷下工啊，越打越捱咯。即係你預咗嚟呢度又要坐交通工具嘅，咁你就唔好渴望自己係會超級準時嘅人啦。因為你可以係15分鐘到啦，或者係15分鐘嘅車程，你可以變咗1個鐘之後先到啦，或者根本嗰一日直情取消咗你嘅 TTC 嘅。咁你就直情冇車到啦，要 call 車啦。咁就算你有車，你都係會有勁多交通意外啦，機會塞車啦。呢度塞車起上嚟都好恐怖噶。你嚟到加拿大就慢活少少咯，盡量早少少出門口，以防有咩意外發生咯。有意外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嚟嘅。好啦，已經行到翻嚟，基本上係即刻到車站咧，就即刻有車嘅。係啦，我頭先第3程車嘅時候咧，就等咗5分鐘啦，咁所以最後咧我做咗20分鐘啦。咁我就翻到嚟啦。今日我哋就搭 streetcar 落 downtown， 開始熱啦，見到新裝束。我哋今日落 downtown， 好熱啊！做功課又好晒啊，啲皮膚係熱嘅。streetcar 咧係我哋最中意嘅交通工具，基本上就係打橫同埋打直咁樣咯。streetcar 係地面啦，跟住佢收到電話噶啦，但係佢都會甩班嘅，有時會消失咗嘅。咁但係都係我最中意嘅交通工具咯。佢同Subway比嘅話咧，我都係會搭佢。雖然佢會慢少少，但係佢舒服啲。可以玩電話。好悠閒咯，同埋可以睇下風景。睇下風景咯，準確地知道自己喺邊度。我哋 streetcar 咧就直接係由屋企就去到 downtown 噶，所以都幾方便。最後咧，其實仲有一種交通工具嘅，咁就係 GO Train 同埋 GO Bus 啦。咁佢哋其實屬於同一個 system 嚟嘅。咁呢個 GO Train 咧就可以去啲遠少少嘅地方，即係可能係1個鐘頭以外嘅地方啦，比較有啲似係台鐵咁樣嘅。咁之前咧我就去咗一個聖誕市集啦，咁佢就係離多倫多1個鐘頭遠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其實搭 GO Train 咧都好方便嘅，咁佢都同 TTC 係一樣啦，佢可以俾一次錢咧就係3個鐘頭內來回咁樣啦，亦都可以係 weekend 同 weekday 嘅 pass 嘅。所以結論係，其實喺多倫多咧，你冇車都係 OK 嘅，你可以去到自己想去嘅地方，只不過係冇咁方便，同埋有時可能需要 Uber 去接駁啦。冇車唔使死，但係有車就會更好咯。當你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嘅時候，亦都可以透過呢個交通嘅 system 去了解到呢個城市更加多，沿途你可以睇到更加多嘅風景，而且你都會留意多咗身邊發生緊啲咩事。
因為如果揸車嘅話咧，好多時候我哋就係屋企上車，然後去到目的地就落車，你就未必可以感受到中途探索嘅呢個過程咯。咁所以大家喺有車之前就好好享受下呢個冇車嘅旅程啦。鍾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